Hello，大家好。咁今日 Yoyo 咧帶大家睇一個中山板湖單價7000蚊一方嘅一個樓盤，係望江景嘅，係啦。咁依家咧就帶大家去實地咁睇。咁呢度咧就係我哋嘅一個小區個花園啦。咁可以睇到我哋嘅外立面咧。咁早期買呢啲咧係已經收晒樓噶啦，已經入住晒嘅。係即係成個小區係有16棟嘅一個大型嘅住宅區嚟嘅。係咁，我哋依家買緊嘅咧就係第10棟，咁亦都係現樓一個狀態嘅。係咁，我哋依家咧即時上去睇翻我哋113平方做到4房1線江景嘅一個佈局係點樣嘅？咁依家咧就上到咗我哋10棟30樓睇我哋嘅一個實地單位啦。呢一個咧就係114平方係2梯4戶嘅我哋呢一度。咁一入到門口呢一度咧就係計啦。咁同埋咧呢一度咧係有一間房俾到大家嘅。咁呢一度可以做書房啦。咁書房呢度其實望落去嘅景咧都可以睇到我哋一個江景嘅。係咁，同埋咧我哋114平方咧係做到1線江景4房南北對流一個戶型嘅。係首先睇翻我哋一個景觀先。嗱，咁一入到嚟呢一度咧，其實呢一個景咧亦都係非常之開揚嘅。嗱，可以直接望到我哋一個江景啦。咁包括我哋落到樓下咧，亦都有一啲濕地公園啊，咁可以散下步啊，咁樣都係冇問題嘅。係啦，咁亦都係南北對流咯。咁睇翻呢一邊咧，就係睇翻我哋一個成個小區嘅一個內園景啦。咁呢一度就係我哋嘅一個廚房位置嘅。係咁，亦都可以睇下我哋呢一個我哋小區嘅一個內園啊。包括我哋嘅一個兒童遊玩中心啊，都可以睇到嘅。係咁過翻嚟咧，就睇我哋一個休息區位。係咁，呢一個係4房嘅。咁呢一度我哋第2間房啦。咁呢一個景望落去咧，亦都係非常之開揚嘅。咁我哋呢一度嘅樓盤咧，佢配套係比較齊全啦。咁樓下咧就有2大商圈包圍住嘅，係1+1商圈啊，同埋我哋一個萬億嘅一個商圈咧，亦都係現時開咗係有噶啦。咁同埋咧，我哋呢度比較靈活嘅有一個陽光房啦。咁同埋呢一度因為我哋係無坯交樓嘅，咁7000蚊一個方。咁呢一度就係可以到時後期可以自己整翻一個房咯，同埋呢一度個面積咧，亦都係贈送咗一半俾大家嘅。咁所以話呢一個戶型嘅亮點咧，係比較實用啦，同埋咧嗰個實用率亦都比較高嘅。係啊，一線望江嘅。咁呢一度110幾平方，大概嘅話咧就係80萬左右咧，就可以攞低呢一套望江嘅一個豪宅單位嘅。咁呢一套單位咧113平方啦，總價80幾萬咧就可以攞低我哋1線江景嘅豪宅單位啦。首期嘅話咧10零萬就可以上車噶啦。而且我哋呢一度嘅即係位置咧係比較優越嘅，咁翻港珠澳啊同埋翻香港咧都係比較方便嘅。咁喺港珠澳嘅話咧，亦都係30分鐘嘅車程咧就可以到達噶啦，亦都係比較適合我哋有港車北上嘅業主啦過嚟呢一邊住。咁同埋咧，我哋可以周圍嘅遊玩去到邊度咧，亦都係半個鐘頭嘅車程咧就可以到達噶啦。咁今日 Yoyo 咧就同大家咁真實咁去睇咗我哋鴻基山水印象，依家現時賣緊第10棟嘅03戶型113平方一個所望落去個景觀係點樣啊？包括個佈局係點樣嘅？咁持續跟住 Yoyo 啊，中意睇 Yoyo 嘅頻道嘅話咧，可以俾個 like Yoyo 噶。下期見，拜拜。